毒藥越吃越着迷，不捨得放低。被你視若到死去活來，亦廝守到底。突然毒發，嘔心瀝血，興奮到自毀。怪也只怪，任自尊給你貶低。讓步便養大壞人，鬥膽的説謊。習慣被騙，已令信心搖晃。其實這種沉默才是幫兇，還共同合作綁架我，重組命案，害我還自責，任由我縱容對方。原諒你先要處死自己，難為我再偏袒你，是否太過謙卑？有情緒都只可儲起，其實我討厭到憎自己，我都看不起戀上醉人沒骨氣，怎堅持還是軟弱地奉順歪理壞感情，亦算感情變包庇。自問，若你在面前敢開口中傷，便殺掉我最後愛的遐想。無奈你表情上營造哀傷，誠實期待我寬恕你和他遇上。若要盤問你，為何我躺着亦中槍？原諒你先要處死自己，難為我再偏袒你，是否太過謙卑？有情緒都只可儲起，其實我討厭到憎自己，我都看不起戀上醉人沒骨氣，怎堅持還是軟弱地奉順歪理壞感情，亦算感情變包庇。請你似靈更鋒利，請勿痛惜偵察向心扉，逼我下決心證明心已死。其實我可以愛惜自己，如果我戒得到你，毒死自有生機，挽留我更令我猜忌。遺憾我暫時無法抽離，卻竟已心死，早已預期被拋棄。請偷情無用再避忌，讓我憎你沒感情，別以感情做這出戲。身份在互相祝福中不免太拘謹，藏得深就避免顯出真心，從而同時公園中你無懼挺身，當失戀跨天與地來陪着我做對方知己，相愛無講都置之不理，從前不太懂殘留的那信封，床頭寫着密友，就愛你此生，成長會習慣，沿途總有聚散，並行在有你世界度過今晚。從前不太懂，全憑感覺抱擁，原來都是你在平行時空。
在互相祝福中不免太拘謹，從真心就避免顯出真心，從而同時共遠中，你無懼挺身，當失戀跨天與地來陪着我，做對方知己，將愛無講到置之不理。從前不太懂，殘留的那信封，床頭寫着密友，就愛你只想成長會習慣，沿途總有最新，平衡在有你世界度過今晚。從前不太懂，全憑感覺抱擁，原來都是你在平衡時空。多想今生跟你白頭，然而是密友，最後情深要自救。從前不太懂，殘留的那信封，床頭寫着密友，就愛你此生，成長會習慣，沿途總有最新，平衡在有你世界度過今晚。從前不太懂，全憑感覺抱擁，原來都是你在平衡時空。多想今生跟你白頭，然而是密友，最後情深要自救。Hello， 又係小傾傾無底線無聊電台嘅錄音嘅日子啊，咁啊，校低啲個音樂先，好似咁樣好啲，因為我支咪呢特登推細少少，好等後期好啲執嘅，咁樣我哋就嚟報個時先，循例，咁啊今日係2025年4月9號，現在係上午9時23分。係啊，今日早少少，因為晏啲都係有啲嘢搞下咁樣嘅。咁樣現在係外間溫度係23度，相對濕度80%啊。根據我隻表嚟講，咁啊頭先播咗嗰兩首歌就係即係港人至愛啦嚇，若情嘅歌啊。唔知咩若心定若情啊，就係總之啲悲嘢咧，就係香港人嘅至愛，即係唔知點解咧，即係咪我哋即係普遍咧中國南部咧嘅華人咧都比較悲觀少少咁樣。咁啊頭先第一首就係林欣彤嘅不如真理啦，同埋第二首係一個內地嘅女歌手，不過係唱廣東話嘅，就係何芊芊啊，即係企人邊加個千字。咁啊，一嚟就嚟兩首嗰啲悲情歌，咁係咪今日播港人至愛呢？我有諗過嚇，我真心有諗過，但係呢，其實今日嘅主題係一啲冷門嘅唔係冷門嘅歌咯，即係另類啲嘅啦。即係點解？即係其實依家咧網絡好發達噶嘛，即係你做歌手唔使上 TVB 都做到歌手咯。即係哎呀，又講咗人哋公司名，算啦，求啦，OK。我跟今日咧會好多嘢講錯，咁咧就所以我今日個 list 咧都係一啲你會網絡度揾到唱得唔錯嘅歌手咯，但係你唔會喺 TVB 度聽到佢嘅歌咯。應該可能部分會遲啲啦，咁樣，所以留意下啦，咁樣。同埋今日個吹水內容呢，就係講一啲短途旅行嘅嘢嘅，咁樣嚇個朗就咁樣啦嚇。咁樣就講咗頭先嗰兩首悲情歌啦，咁樣就又公開試考緊啦，有個係咪 DSE？ 咁啊嚟緊會開呢個 GCSE 啊嘛，係咪？其實啲考試嘅嘢都唔係好識，我都咧依家咧出面咧見啲小朋友咧，我又唔敢教佢哋考試啦，因為點解咧？我覺得我
同我哋講考試咧，有道鴻溝喺度，嗰度鴻溝咧，好似長江咁闊啊！咁即係我以前考試啲方法咧，同我哋講都不合時宜啦。即係例如以前阿老師成日教咁啊，考試就你要運用呢個視覺上嘅錯位啊，咁樣係啦，咁樣就可以幫到你攞好成績。但係依家 AI 都有，我覺得講呢啲嘢都好老土，佢哋都唔會用啦，寧願攞部電話查啦，就係嘛。但係我覺得即係唔好講考試點樣考先，即係最緊要結果。其實我覺得今時今日好好，即係唔同我哋以前好似考狀元咁啊嘛。我覺得係嘛，即係衰咗你就衰一世噶啦。即係我哋嗰個，即係舊一輩嗰啲家長咧，嗰啲口吻都係你衰咗你衰一世噶啦，你考試咁。但係我覺得今時今日唔係，即係特別喺啲大專院校啦嚇，喺呢個中國南部嘅一個城市嘅一個電影學院啦嚇，近海嘅嗰度做過咧，我發覺其實依家今時今日真係有錢又有書讀啊！你哋唔會反對我呢個講法，我好深信嘅，有錢就有書讀。呢個世界係咁，但係因為咁樣就即係可以幫到好多人去實踐佢哋嘅理想。其實同樣嘅內容呢，其實上年咁上下時間都講過，我都嘥少少時間講多次啦。就係其實我都以前讀書識得個同學啊，即係畢業即係讀唔到上唔到大學啦，咁樣去咗做咩呢？做財務公司啊，即係水人哋借錢嗰啲呢。咁啊之後就去咗律政司嗰度做個小文員，咁啊做下發覺自己就對呢個法律就好有興趣喎。咁啊繼而就去讀 law 啦，咁樣讀下讀咗好多年就實習啊先，最後咪做咗律師咯。即係其實我唔知勵唔勵志咧，即係上年都係咁講，但係我覺得今時呢個世代呢，唔係以前咁樣。即係你考試衰咗就衰成世，即係冇呢啲嘅。即係總之你係想做嗰樣嘢，你就會設法咁樣幫自己去做到嗰樣嘢咯。所以嗰個考試嗰個心理壓力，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咁大咯。我自己覺得，當然啦，我嘅立場同埋我嘅睇法就，我唔知傳唔傳染到俾現屆嘅考生啊，因為我已經過咗去對面岸啦，仲行咗個萬里長城咁遠啦，即係做咗嘢咁多年啦，咁我都冇乜考試壓力噶嘛，所以中意聽就聽啦，咁唔啱聽都冇計，因為個試都要考嘅你都。咁今日就係講旅行嘅，講下啲玩嘅嘢先啦。咁最近呢就去咗2笪地方，都係短途嘅，因為我有少少旅行上癮咁樣。咁第一個就係去咗深圳1日遊啦，咁樣。第二個就係啱啱尋日先翻嚟，去咗個澳門2日1夜嘅旅行咁樣啦。咦？你留意又係警車聲啊！喂，即係我覺得呢，我呢個電台嘅特色呢，就係好招惹啲警車聲，真係有警車聲。我哋繼續講啦，冇聽警車聲，即係次次都係咁樣。即係香港係咪一個罪案都好高嘅地方咧？我諗緊，但係電視又冇報咁多出嚟嘅咁。咁就講深圳遊啦。咁點解去深圳呢？我就冇乜計劃嘅，得順去整牙。咁點解呢？因為其實我隻大牙呢本身係崩咗嘅。咁之前睇牙醫啦，香港牙醫咁保住先。咁最後嗰啲最近啦，咁樣又甩翻落嚟，補咗個地方。即係其實根據上一手個牙醫話咧，其實我係應該整牙套嘅。咁你整牙套咧，因為你大牙嘛，你後面有隻智慧齒頂住啊嘛，我應該剝埋隻智慧齒再整牙套嘅，即係一個咁嘅手術啦咁樣。咁哇，好貴喎，香港淨係剝隻智慧齒都成5000蚊咯。嗱，5000蚊我唔知你哋點睇啊？對於我呢個係一個天文數字嚟㗎啦，亦係好大數字㗎啦。咁我諗住，不如去深圳搞佢啦，淨係剝智慧齒啦。初時咁諗，咁咧好搞笑。咁經阿老師嘅介紹啦，又唔知阿老師嘅
邊個朋友個親戚個仔啊咁樣嗰啲，好繁複。因為去咗深圳嘅某間診所啊嗰度睇啦，連鎖嘢嚟嘅都係。咁啊，個醫生好笑嘅喎，啊一坐低，你點睇啊？咁樣佢問我點睇啊？我病人嚟嘅，跟住我點睇？咁我講翻我上一手牙醫嗰啲睇法啦，跟住我又諗咗好耐，佢個樣真係似諗緊嘢喎。啊，我唔知道其實係咪真係諗緊嘢。咁諗一陣，我覺得不如都係補多次先啦。我諗住要做啲手術，即係起碼剝咗隻智慧齒先啦，係咪咁啊？佢話啲智慧齒唔使剝，補多次先睇咩情況先。哦，咁我又唔介意，因為我又唔想嘥啲咩時間，想嗱搞掂，又唔使咁痛咁咪補啦。咁啊補完，咁個過程咧，我點樣有咩感覺？我又覺得冇嗰啲廣告講得咁先進先咯。首先，即係嗰啲咩健江啊，咩格倫菲爾嗰啲咧，講到個診所好先進，我又唔覺得嗰啲診所好先進先，因為個牙醫咁樣，成日都叫我你擘大口啊，合翻埋啊，再擘大個口，咁樣就我叫我開合好多次嘅，跟住咧又唔知成日出入個診嗰個治療間啊，即係嗰間房啊，出入又成日攞架撐，即係俾我感覺好似好甩漏咁感覺就係咁啊，同埋搞即係佢啲，因為我香港睇開牙醫噶嘛，因為香港牙醫好爽手噶嘛，即係全部嘢齊咁樣，唰一聲咁樣就補完隻牙，唰一聲就洗埋個牙咁樣，前後都用唔到你10分鐘噶嘛，即係我唔知你有冇經驗，但係咧我嗰次係咁要補一隻咧，就用咗我半個鐘先，我覺得都係相對滋油少少嘅，咁我又唔敢話人哋衰，即係差啲嘅，喂，可能佢補完又穩陣啲咧，咁我唔知啦。同埋補完出嚟嘅結果咧，就同香港嗰個牙醫都係有啲分別嘅。咁啊，都唔講咁深入啦。咁啊，所以就嗰日就去咗補牙咁樣。咁啊，咁你補牙咁你都要用得你1個鐘嘅，咁你都要即係體驗下深圳咩地方。咁我就去搭高鐵，想試下喺深圳搭高鐵翻香港。咁啊，跟手去隔離個商場度食下嘢啦。咁其實我覺得喺深圳使錢咧，好似開心過喺香港咁。即係你即係好平嘅價錢就食到啲唔錯嘅嘢。即係你例如你去 Luckin 嗰度咧買杯咖啡，再加件曲奇咧，都係20蚊人仔咁正下。咁啊，即係感覺係好平嘅價錢就可以有啲輕奢侈級嘅生活咁，好似好開心咁。所以我都終於明白點解啲香港人咧咁中意去呢個深圳使錢。即係咧，即係依家興深圳去度週末咧，可能都係近1年發生嘅事。但係嗰陣時我喺度諗，啲同事都係咁講，其實去深圳玩10幾年前已經有啦。點解啲人咧好似咧去咗新大，發現新大陸咁大反應嘅呢？咁樣嘅嘛，又去三毛啊，又成咁樣。但係個感覺就真係先進啲啊嘛，真係我而家體驗到啦，即係例如你點餐咧，即係都係嘟曲啊，即係啲服務又唔錯啊，啲嘢食又唔錯啊，咁樣即係飲個茶咧都可以即係叫多2籠咁樣，都唔會肉赤啊咁樣。所以去啲短途旅行係即係可以諗下。當然我而家好似好後知後覺咁樣，可能你哋聽緊嗰啲咧都，我都玩緊啦，使你教啊，我知咁樣，咁咪播歌咯，咁樣買咁樣，咁啊嚟緊啊播，要講解下，我就係播2個歌手都係星二代啊，一個叫做陳長天，薔薇個長，陳長天，第二個就係殷際瑜啊，咁啊講下陳長天嘅父母係咩人先啦？即係佢阿媽都係歌手先啦，但係我唔使講佢阿媽，講佢老豆咧，大家都知。佢阿爸江華，江華即係陳長天就係江華嘅細女。跟住咧嗰陣時，我同同事講：喂，呢個係阿江華個女嚟嘅。跟住佢好笑話：不點解唔係佢姓陳嘅？佢唔係應該姓劉嘅咩？唔係劉江華啊，
拍劇嗰個光華啊，即係95至尊嗰個光華，即係大家識唔識啊？唔識即係可能你哋啲00後未必識啊嘛。佢阿媽就係阿麥潔文啊，都有機會唔識嘅喎。如果你00後嘅話，但係講咗，即係一個資深嘅歌手加呢個教唱歌老師咁。咁佢哋個細女啊陳長軒咧，呢首歌就自己詞、自己曲、自己唱埋。我睇過啲 live 咧，都幾準嘅，唱得都，即係啲假音都幾假嘅，即係 OK 嘅，真係。所以咧，陣間都聽下啦，推廣下佢。我覺得佢應該係值得更多人去認識佢，即係自己去開公司出歌係嘅。咁啊，另外一個就係甄際宜，哇！甄際宜都勁啊，真係。甄際宜佢老豆就係甄子丹，即係我嗰時聽呢度，即係我聽佢嘅歌咧，純粹係因為佢首歌好聽啊。最奇怪就係我唔係因為甄子丹，因為一俾啲朋友聽啦，佢話呢個係咪甄子丹個女啊咁樣？因為一 check 係喎，咁靚嘅，咁好聽嘅唱歌，諗下可能佢阿媽係汪係咪汪詩詩啊？即係啲 model 嗰啲啊，啲基因都係純正少少嘅。咁啊嚟緊就播陳長軒嘅《奢侈的夢》啊，同埋甄際宜嘅《Forever 拉天》啊，咁樣大家就欣賞下啦，咁樣。是相信萬種信仰面朝着你的彩虹，美事越清潔越不怕痛，你來做各種英雄。你攀權勢多頭，企圖護衛內滋養自我，別逼我負我。時光似戰形不退變，人生一輩子一個奢侈的夢，多浪費多自制，你未必感動，竟活到不像我白髮匆匆，未見影蹤，竟無從找時辰與自己溝通，一個奢侈的夢，執着錯看着笑記住這衝動，生命美好伏線綠野仙蹤，志氣初衷，當虔誠的傻人美夢中相擁。天下藝界流藝豪必界定身價戰貴，極端也地位，誰撕破臉，誰選了戰平安等那天，一個奢侈的夢，多浪費多自制，你未必感動，竟活到不像我白髮匆匆，未見影蹤，竟無從找時辰與自己溝通，一個奢侈的夢，失敗老倒落魄有什麼悲痛？多謝冷嘲熱諷萬箭穿孔，面向刀鋒，坦誠同真陪同最後一分鐘，快樂凡人以電淚仲快，而心應要潔白，流星飛奔奇妙童話。我擁有奢侈的夢，多浪費多自制，你未必感動，竟活到不像我白髮匆匆，未見影蹤，竟無從找時辰與自己溝通。奢侈的夢，我樂意這夢到太高，良善不可能被惡逮中，唯勇氣不屈，堅持成全一場場美夢。好不好？
It's hard to put in words, so complicated how I'm feeling. One blink and suddenly another year, another season. You're always looking to the future, what I can improve in. The ones that we admire, I just wanna be like them. Oblivious, I'm not, just didn't talk when you were speaking. So serious, you started taking over all my feelings. And that's the reason my mind went from zero to a whirlwind. Got me second guessing who I was and who I'll be. Maybe I should take a break, or I could throw it all away. 'Cause I am not what you see, so it's all good to me. Today's the day that I realize don't need you overstaying in my mind. A gift to me is saying goodbye and taking back what was already mine. The memories flash, closing my eyes, no turning back. I feel so alive, and even if the world has to change, I hope this part of me will stay forever 19. Forever 19. Remember, all I got is love. Know who I am, and that's enough. Listened in on conversations that I could have joined in. Constant alienation, should I leave or should I go in? I'll be the bigger person, I'll shut it out, keep working. But in the silence, all the voices bring me down within. What was I thinking when I looked to you to validate? My whole existence revolves around your time and space. In your eyes, I needed to come in first, never second place. This whole time it was all about me running my own race. I think it's time to take a break, so watch me throw it all away. 'Cause I am not what you see, so it's all good to me. Today's the day that I realize don't need you overstaying in my mind. My gift to me is saying goodbye and taking back what was already mine. The memories flash, closing my eyes, no turning back. I feel so alive, and even if the world has to change, I hope this part of me will stay forever 19. Forever 19. Remember, all I got is love. Know who I am, and that's Forever 19. Remember, all I got is love. Know who I am, and that's enough. 好，翻嚟又講嘢啦。頭先播嗰兩首歌係阿陳長天嘅《奢侈的夢》啊，同埋殷際瑜嘅《Forever 19》。咁樣又報個時先唔要。現在係2025年4月9號嘅上午9時49分啊。咁現在外間溫度係23度，相對濕度80%。好，我而家出面係轉緊場嘅，又嚟轉場。點解？即係住嘅地方咧，其實係年中啊無休咁樣，係咁樣轉。但係呢個種測試過咧，其實又唔係好入到支咪，可以睇下錄咗出嚟點啦。佢唯一一個問題就係會影響個思緒。不過我決定咗諗咗陣，我都其實照錄嘅咁樣。咁啊，講下我啱啱呢星期一啊，去咗澳門嗰個行程先，就去咗一個2日1夜嘅澳門短途遊咁樣啦。咁啊，我咧就喺呢個市中心嘅位置咧 book 咗一間相對平啲嘅酒店嘅，叫做新中央酒店。真係好中央，真係喺個即係講緊係大三巴
下面咧咩市議會前地嗰度咧，廿幾步路就已經到我酒店。咁佢係相傳就啱啱翻新完啦。咁你翻新完，即係嗰棟嘢本身喺度啦，有啲歷史咁樣啦。咁我有個同事咧就係半個澳門人嚟嘅。咁點解咧？咁佢老婆澳門嗰邊，咁佢間唔時就翻澳門，係真係好間唔時，即係個星期翻澳門。咁佢真係有頭家喺澳門咁樣啦。咁我同佢講：喂，我 book 咗間酒店啊，新中央啊，因為神色好凝重，新中央咁樣。咁啊，另外個同事好醒啦，即係上網 check 咧，新中央鬼故啦開始。咁我話啊，即係旅行變靈探咁樣。咁啊冇嘅，咁樣思考過一排，同埋根據一個做酒店業嘅阿姐同我講，有邊間酒店未死過人啊？咁又係喎，咁咪照去咯，咁樣驚咩啫？我吓咁樣一個去吓。最多咪俾個電視夜晚又熄又閂又熄又閂咁樣啫。咁啊住咗啦，個感覺個體驗真係好好，即係好到咧我遺忘咗，即係嗰啲背景嘢。即係有個學生嚟，喂，點啊？你夜晚有冇嘢發生啊？我話你唔講我都唔記得咗，太過舒服啦。咁啊點解咧？新中央咧，講地點啊，講咗點樣方便咧，點樣優越先啦，咁樣講咗啦，咁個棟嘢其實原來過百年歷史噶啦，吓過百年，即係我諗係19頭幾啊，即係3幾年已經棟嘢喺度嗰啲嚟噶，係真係，即係佢有個時間廊咁樣講晒成棟酒店啊，點樣改裝啊，點樣翻新啊，個歷史大概點樣啦。連書都出埋咁樣，咁入到去住咧，咁樣就好復古先啦。我希望整到啲相俾大家睇啦。咁復古得嚟咧，裏面咧就我中意床頭啲玩具，即係唔係成日玩具。咁我有個仿古電話咯，即係擰咧搞嗰啲咧，我哋呢啲咁嘅90年代嘅人最中意玩嗰個搞電話。另外咧有個咧好似膽機咁嘅樣嘅藍牙喇叭咁樣啦，咁夜晚可以瞓下機。咁整體除咗食嗰方面咧，因為好似好貴咁個早餐，但係你落樓下嗰啲茶餐廳食就幾廿蚊，你喺酒店裏面食咧就成百幾蚊，所以我話出去食早餐，所以就佢個伙食嗰方面我就不能評論啦咁樣，因為淨係價錢我都唔會幫襯。咁樣就，但係住就幾舒適咯。咁我而家圍埋係515蚊咯，連稅。咁樣就單人房咁樣，雖然裏面啲嘢全部兩套，我唔知，即係時卡啊俾2張啊，梳又俾2把咁樣。啊，同埋佢嗰個酒店咧最過癮就係咧，佢裏面有個 mini bar 噶嘛，即係裏面有即係 mini bar 係包嗰啲咩咧？即係茶包肯定有先啦。佢仲有呢個咖啡豆同埋濾紙啊，俾你咧俾埋啲架撐你自己沖咖啡飲，同埋咧有支紅酒咯，即係支紅酒預你飲噶。但係我一來我又唔係好好呢啲嘢，二來俾得你飲都未必係咩好飲嘅嘢啦咁樣。咁我就冇喐過支紅酒，咁樣個雪櫃裏面都有啲汽水啊，有啲嘢飲咁樣咯，俾你任飲任用咁嘛，都幾有趣嘅。如果你幾嚿水有咁嘅 service 嘅話，咁啊即係推介大家都可以去玩下靈探啦咁樣。相傳嗰個121房121號房係有啲嘢發生過嘅嚇。咁啊，大家有興趣去。咁我今次去澳門有咩咧？主要就係去行呢啲歷史古蹟嘅，即係想話俾大家聽咧，你去到澳門唔入賭場咧都可以有啲嘢玩下咁嘅。咁啊，去咗河東圖書館嗰一頭嗰啲啦，咁樣啲景點就大家自己 search 啦。咁啊，去到河東圖書館，其實仲用緊嘅個圖書館。咁啊，我又 search 咗河東個生平。咁咧，河東爵士，即係好多戲都寫過河東爵士咧，其實就係好多年前嘅，即係我早3代人啦。咁就係香港嘅4大家族之一啦，就係河東爵士嗰家人啦。跟住我睇翻阿河東爵士啲相，點解條友仔鬼鬼地？真係
鬼佬個鬼啊！咁佢又話祖籍廣東啊，點解唔係西人樣嚟嘅擺到嚟？跟住原來阿何東爵士本身咧就係已經係混血兒嚟嘅，即係佢阿爸咧就係荷蘭人嚟嘅嚇。咁你何東啊姓何啊，知咩料啦？即係同何鴻燊咧都係有啲關係嘅。咁點解咧？即係講下個族譜啊，好簡單咁樣。咁啊，何東個老豆咧就何氏人啊嘛，何氏人咧就唔係華人嚟嘅，荷蘭人啦講咗。咁啊賣豬仔嘅，即係發跡咧就喺香港賣豬仔。咁啊生咗何東嗰一紮一系列嘅姓何嘅人啦，咁樣我唔知點解喎，咁樣點解唔係西洋名嘅咧？佢我又冇諗喎，但係總之就姓何啦，係咪？咁咧就何東咧就咧喺香港就做過一期，即係發跡啊，就係賣鴉片嘅嚇，即係叫獨家經營權啊，即係啊賣鴉片。咁咧佢咧咁何鴻燊係咩關係咧？何鴻燊個老豆就係何東個何東個細佬，即係咧何鴻燊就叫阿何東爵士做阿伯嘅伯父啊，咁啊，即係咁嘅關係。咁啊何鴻燊咧自己發跡就做到啊，即係我想講啲咩咧？即係姓何呢家人咧都係撈偏嘅啫，即係由阿太爺嗰代咧落嚟發達咧都係靠撈偏咁樣，都幾有趣嘅咁啊。咁啊就不過佢都做好多善事嘅，即係例如香港咧九龍塘嗰度何東道啊何東中學啦咁樣。咁啊阿何東都有幾個老婆噶嘛，即係佢哋又叫咩啊？原配啊，跟住就正妻，跟住有個妾侍咁樣，仲有個唔知出面有個私生子，即係私生子呢啲咧，即係真係父輩三代嗰啲先會有嘅字眼咁。咁咧，咁啊同埋有啲街咧都係以何東同佢老婆就係命名嘅喎，即係例如東英街喎，即係何東啊東啊嚇，即係佢老婆阿英啊嘛，就話東英街咁樣啊，但係東英乜乜咁樣啦嚇，咁樣都幾有趣啊！即係如果你哋即係聽緊嘅聽眾啊，如果你將來成名咗咧，都希望有個即係你同你老婆嘅名嘅街啦，咁樣即係例如阿榮家道啊嗰啲，聰家道啊，即係根翠堂啊嗰啲我唔知啊咁樣，即係希望大家都可以成到名啊！咁咧就繼續講我個行程啦。咁我今次咧睇咗何東圖書館嗰一頭啦，咁樣咁咧有件趣事幾有趣嘅。咁我一日咧就係去路氹嗰度，一日咧就留喺去新馬路嗰頭啊，即係大家都識路都知我講緊咩啦。咁其實路氹嗰度又冇乜嘢行嘅，咁啊睇咗一啲以前咧嗰啲葡式建築啊，追過啦，又去咗行，我啊稱之為商場啦嚇，即係我唔知點樣定義新濠影匯嘅呢個地方啦咁啊，咁我諗住撞啱我去到新濠影匯有個戲院啊嘛，我撞啱咁樣去睇戲啦，諗住去睇戲啦咁。又話咩杜比啊、立體聲啊，又話唔知乜咩事咁樣好勁噶嘛。咁啊正想買飛喎，啱啱撞正去播呢個破地獄嘅加長版，咁我諗住睇嘅，諗住買飛。跟住咧去到售票處，個票務就話：先生你一個睇啊？跟住我係啊，有咩問題啊？我哋雙人戲院嚟嘅喎，一係你又買2張飛，同我講。一係咧要7點後先有單人戲飛賣咁話，跟住我嗰下我直頭我不能接受，點解你寧願丟空個戲院都唔買張飛俾我咧？咁啊都算，即係佢係第一次啊，即係傷害到我弱小心靈，令我察覺到家陣即係我溝唔到女係咪得罪全世界人啊？即係。
我突然間有個感覺，點解要咁做？點解要歧視單身嘅咁？啊！如果你喺香港咧，我平機會嗰個投訴嚟㗎已經。我反正最近都係做緊刁民嘅咧，都係咁樣周圍投訴，但係投訴唔到嗰啲。咁啊就嗰日就係發生一件咁嘅事咯，同埋即係你留意呢啲建築咧，好好笑。即係咧，巴黎人對面咧就係倫敦人，即係雙城記呢個真係，我覺得。但係你入到啲商場咧，其實你唔賭錢真係冇乜好做，即係嗰啲都係嗰啲咯。連鎖店啊，即係大家嗰啲平時行過都未必會幫襯嗰啲，我唔會幫襯啫，我唔知你會唔會？即係你可能日日都去阿瑪尼咁樣，我唔知啊咁。咁啊，裡面就係咯，行咯，主要即係當散步咁行咯，行完就係咯，一見攰啦走啦咁樣就，咁啊夜晚去食飯咁樣。即係我唯一最後悔就係我冇食到葡國餐，我去選擇去食呢個自助餐，其實個自助餐係唔好食嘅，即係我唔會嚟同你講邊間酒店噶，我唔會同你講16蒲嗰間酒店啲自助餐唔好食噶嘛，係咪先？係咯，我應該去食葡國餐，我呢個乳豬飯啊，跟住今次都冇機會去食葡國餐，咁就但係咧，我覺得其實澳門咧嗰啲茶餐廳咧，我覺得係好食過香港嗰啲。即係特別有乜奶茶咧，茶有茶味嘅。你而家其實咧，大家如果你00後啊，或者99後嗰啲咧，你哋飲緊嗰個奶茶嘅味道，香港奶茶嘅味道，唔係我細個飲嗰啲嚟。我細個飲嗰啲奶茶，茶有茶味。依家咧嗰啲茶餐廳咧冇茶味嘅，即係得奶味。但係你去翻澳門咧，就會飲得翻嗰隻奶茶嘅味道咯。同埋咧，佢哋嗰啲嘢食係好食嘅，但係又平過香港20蚊咁上下啦，係啦，即係我覺得真係可以又去使下錢咁樣咯，係啦，咁樣特別豬扒，我唔知點解啲豬扒好食過香港嗰啲，即係例如我早餐咧去食個豬扒麵咁樣啦，即係加埋個熱飲都係50蚊咁上下，但係咧佢哋咧唔興用公仔麵，我唔知係嗰間係咁定點啊！即係香港好興啊嘛，咪沙爹牛都整個公仔麵，即係乜麵都係公仔麵，佢哋唔係喎，即係幼麵底喎。我食嗰間係咁樣啦嚇，咁啊大家都可以體驗下。總之我今次呢個澳門之遊，我覺得幾滿意嘅，係啦，咁樣一啲有趣嘅體驗就同大家講聲咁樣啦。咁下次去邊度就又係拎出嚟講下咁我都嘥咗好多時間，出面係咁轉場，咁我都唔廢話啦。嚟緊啊，繼續播嘅歌，我安排上係有啲失誤，我應該頭先播3首，咁我而家喺片尾就播3首咯，即係有個叫做網絡歌手啊。又叫做好長個名，叫我喬寶就好，即係大家應該 search 喬寶咁揾佢。有首叫年少的肝，咁年少的肝咧就係、有首內地嘅普通話歌先啦，就叫月光白與朱砂紅啊嘛，好似好 hit 咁樣。咁咧年少的肝就係用翻個音樂自己配廣東詞咁樣嘅。咁另外就係另外一個歌手叫做 LBI。利比啊，咁啊就有首歌叫刀背都係 OK 好聽。呢兩個都係一啲網絡歌手咧，可以推介俾大家聽下嘅。我見到我背脊有啲壓力，轉場越嚟越狠嘅。咁啊，最臨尾整首澳門嘅代表啦，我覺得係代表就係祝君好咯。我唔知點解去親嗰啲巨記入面買杏仁餅，我就即刻播起。寧願沒擁抱嗰啲，即係祝君好個音樂就係，所以我都臨尾都要播一播，係啦，咁樣就希望大家有一個快樂嘅中午啦，如果聽緊嘅快樂嘅一天咁我哋就播歌啦。
雙笑眼，如明月燦爛。那麼皎潔臉龐，卻相識太晚。他似朱砂痣暗紅，如迷如夢悸動。擁吻過，親手遠送，難忘錯失的刺痛。煙花消失也有時成全遺憾意，得不到的很放肆，紅玫瑰怎捨棄置？不解春花醋意，仍時常懷念往事。心裏那一根倒刺，流血也想觸碰百次。那道年少的光，淺淺遺憾遠遠望，眼紅紅淚發燙，仍記掛他莽撞。抱憾難以驅趕，他仿如月掛對岸，你念掛到天荒，餘生向往。消失也有時成全遺憾意，得不到的很放肆，紅玫瑰怎捨棄置？不解春花醋意，仍時常懷念往事。心裏那一根倒刺，流血也想觸碰百次。那道年少的光，淺淺遺憾遠遠望，眼紅紅淚發燙，仍記掛他莽撞。餘生向往。那道年少的光，淺淺遺憾遠遠望，眼紅紅淚發燙，仍記掛他莽撞。抱憾難以驅趕，他仿如月掛對岸，你念掛到天荒，餘生向往。想拥抱你，是不是为时已晚？想亲吻你，更是异想天开。你关于回忆的叙述，已经趋于平淡。再要纠缠，我没有胜算。放走你，天高路远我不拦，我一个人可以很好，不用管。也想过成为合格的前任，至少等你落单时还能像老友般交谈。可我没办法眼睁睁看你爱别人，没办法送上祝福，不带一丝一毫妒恨，所以分手的信任只能就当作仇人，带着最浓的温和。亲爱的，我会爬到背向你的耳向我，当锋利的痕夹在了我们之中，热烈跳动的脉搏还在等你触摸，即使会爆裂在下一刻。不要你原谅我，只要你为我心痛，眼泪也有浪漫的底色，所有自毁的冲动都是想找回最初你爱我时那种神色。走你天高路远我不拦，我一个人可以很好，不用管。也想过成为合格
少等你落单时还能像老友般交谈。可我没办法眼睁睁看你爱别人，没办法送上祝福，不带一丝一毫妒恨，所以分手的信任只能就当作仇人，带着最痛的吻痕。亲爱的，我会把它背向你的人像我，当锋利的痕加在了我们之中，热烈跳动的脉搏还在等你触摸，心事会爆裂在下一刻。不要你原谅我，只要你为我心痛，眼泪也有浪漫的底色，所有自毁的冲动都是想找回最初你爱我时那种神色。心下墮，再難過，講不出愛沒結果，口和唇緊緊閉鎖，哭也一話都不說，害怕連累你一生日月。憾無缺，只差跟你曾遇過。